搞唔掂，感覺自己就嚟想爆炸，所以為自己安排咗一個陽光與海灘之旅啊，吸收日月精華。研究顯示啊，陽光咧係有助於提升血色素功能啦，有利於穩定情緒㗎。至於聽海浪聲咧，就可以平靜心靈啦，放慢步伐啦。海浪聲咧會改變腦中波頻，讓人心靈平靜㗎。勁爆啦！話約咗架的士咧，竟然去錯第二個屋苑喎。我揾嗰間租車公司咧係識講廣東話嘅。之後咧就到我揸。如果100分滿分嘅話咧，我諗佢有200分。正呢間咧係沖繩都幾出名嘅手信店嚟㗎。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嗰日嘅 OOTD 好簡單，一條灰色褲，一件黑色衫，一頂白色 cap 帽就出發。好眼瞓，勁爆啦！話約咗架的士咧，竟然去錯第二個屋苑喎。你知飛機唔等人㗎嘛？好彩最終佢唔係去錯啲好遠嘅屋苑，都趕得切返嚟，嚇死寶寶啊！喂呀，好靚嘅鹹蛋黃啊！哇！上機過程非常順利，好快落機啊！成架機full晒啊！我諗好多人都冇擔心嗰個地震預測。第一次踏足沖繩機場啊，可能好多朋友仔都嚟過好多次啦。但係呢個旅行對我嚟講咧係非常重要㗎，係一個回魂之旅啊！叉電。我揾嗰間租車公司咧係識講廣東話嘅，服務都好好嘅。咁我會將佢哋嘅資訊咧放喺下邊 info box 嘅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去睇下啦。哈哈，我就租咗呢架 Jimmy 啦，成日香港揸車都見到，好想揸。第一程車就由我屋企人揸啦，話晒佢都棍波一 take pass。原來真係用 Google GPS 好啲㗎。因為今次有租車啦，我哋就覺得租 B&B 方便泊車啲嘅，就租咗呢間啦。唔記得撳咗，再嚟過。激死啊！頭先以為自己有 roll 機，原來係冇嘅。好啦，嚟多次啦。咁我哋租呢間 B&B 咧有2張雙人床啦，另外呢一邊個位咧亦都可以攤開做一張床嘅。咁我同我個屋企人咧都覺得啲型格風咧適合我哋多啲嘅，咁就租咗呢間啦。咁都 OK 嘅，不過咧影相咧就會靚啲、新淨啲咯。咁但係實體都唔錯嘅。咁佢都會有啲正常嘅淋浴間啊、洗手盆呢啲位置啦，咁都係日本一貫嘅作風啦，廁所都係分開嘅，就係咁啦，都舒服嘅，住咗咁多晚都唔錯。之後咧就到我揸，點解去到日本咧好似完全唔識揸車咁嘅，變返學牌咁嘅，有啲緊張。其實嗰日個座位咧有啲矮啊，因為我喺香港咧係有坐墊㗎。你睇下個軚盤幾高，揸到咧有啲辛苦啊個人。好彩之後去 Daiso 咧買咗個坐墊啊，之後先冇咁辛苦啫。講真，喺日本揸咗一輪車咧，真係爽到爆。可能又係沖繩啦，車又冇乜，人又冇咩，正啊！唔怪得知啲人話喺日本揸車正啦，我終於都體會到，真係好正。嗰日仲要天朗氣清，萬里無雲啊！食，你公告下附近有乜嘢食？你帶你想食咩？大街嗰度咯，係啊，都係食嗰啲日本嘢啦。好啊！趁我喺沖繩行街之際，就講下沖繩嘅歷史啦。佢喺1945年嘅6月咧就俾美軍佔據咗啦。咁總共咧佔據咗27年啦。喺1972年嘅5月咧就歸還翻俾日本啦。咁喺佔領期間咧，沖繩嘅人如果去日本嘅話咧，要有特別嘅身份證明書㗎。沖繩嘅熱咧真係唔係講少喎，唔係一般嘅熱喎，都幾熱下真係。都未
係乜好好食啊？我諗係沖繩必食。好多謝。曬多啲太陽，曬多啲太陽。無意間揾到呢一間吉列牛肉定食，十分好味，超級好味。佢係用呢個爐咧自己燒嘅，咁佢得一樣嘢嘅啫，就係吉列牛肉定食，有小中大份。出邊好熱啊！飲咗呢2杯嘢即刻透心涼。你唔好睇佢呢個樣唔係咁靚仔，真係非常非常非常好食。不過我諗唔好咁熟啊。係啊。我唔點粉河醬都好好味。係啊。個牛靚。係啊。如果100分滿分嘅話咧，我諗佢有200分，正。食咗餐好嘅嘢，我嘅電又多返少少。去旅行嘅例行景點手信店，當然第一日唔會買手信住啦。個名係。好多嘢都想買，但應該買唔到太多，會爆結。菠蘿啲精品樣樣都好得意啊！唔知點解成日喺沖繩會見到蠟筆小新嘅呢？ Hello Kitty 愛好者係我，畫得好靚喎，叮當仔。呢間呢係沖繩都幾出名嘅手信店嚟㗎，佢每一日呢都會推出12種以上嘅口味啦，仲要啲包裝好得意。沖繩嘅名物雪糕 Blue Seal 啊，哦就係呢一間，都幾多味㗎噃，都有出到自家精品。我哋揀咗出邊呢個位咯，望下街。如果大家去食嘅話，唔好揀芒果味，好藥水。超級市場，好多蚊啊！嗰日我哋都好攰啦，就冇再出街食啦，就去咗伊朗嘅超市買壽司返去食。咦，有 Nitori 喎，係咪要上去啊？應該好。第一日我哋就喺咁美味嘅壽司中結束啦，下一集見，記住睇啊，拜拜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麻煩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啊，下次見，拜拜！